應該會有三樣貼住啦，會有隻鬼嘅，係啦，你到都係驚呢啲嘅。繼續睇，要向後啊！呢度係你一落去，一飛一飛就彈開。而家有兩把劍啊，打劍先 A 唔好轉圈嗰陣，唔好轉圈，左下，你又轉圈啦，左邊啊，咁樣你左邊啊，去翻營地方向，你邊度嚟邊度走，唔好追啦，唔追，你知自己。唔係啊！你邊度嚟邊度走？你望唔到對住藍色嘅方向，唔好轉圈，唔好轉圈。你邊度嚟邊度走？嗰邊正左方而家係，即係落完樓梯之後向左邊呢度，唔係啊！呢個係鐵頭嚟，呢個鐵頭嚟。你跌咗層，向左行嗰陣，你會死。向左落樓梯嘅左邊，哎呦！你鳩邊啊？唔係啊！你唔好理佢我，你會死啊！你行錯咗方向，你聽我講啦，唔好理，你信我，你聽我講，保持翻佢。我先唔緊要，你做翻佢嘅嘢。唔係你邊度嚟，你就向邊度行，信我。我哋依家咧就即刻落低個位，係啦，咁咧就上去，跟住咧就進攻方向去右邊嘅上落低個位，咁咧就唔好越過我，大家都唔好越過我。咁而家有人嚟啦，咁你望一望嗰人咧係幾大隻，向後左邊退，係啦，向左邊退，跟住咁一直係啦 ，OK 嘅，係啦，見到啦，即刻係咪細壓力好多？OK 嘅，繼續係啊，接住落樓梯方向，落樓梯方向唔喺呢度，落樓梯方向係啦，即係你樓梯下邊走啊，唔緊要，你樓梯下邊走，落多少少，保持住，係啦 ，OK，冇錯，接住佢唔翻嚟就要自唔好理喎。OK 喎，而家你壓力細咗好多啊！即係你而家喺樓梯下邊走，唔使上樓梯，係啊，行唔到唔關你事啊，係啊，即係你而家咧就喺向柱所有嗰啲位置走，跟住出去。你唔係 check 嗰度喎，跟住翻去，跟住樓梯位等，就繼續上樓梯，上樓梯，係啊，啱啊，你 keep 住呢啲位等得㗎。吞，拎住吞。OK。呢個手中間同右邊咧，我哋向左邊放多。如果右邊人唔溝咧，快佢自己定。啲即係地手打翻你嘅錢。手咧就唔使落去咁多，你 keep 住一成點嘅。雙地手冇計。點入嚟嘅。
避開。喺呢度可以攞一落，喺呢啲位依嚿石邊守住，準備上樓梯，隱咗形啊，跟住上翻樓梯，係樓梯位附近，樓梯位等 OK 嘅，OK 完咗，跟住紫色光，跟住第二個優先站咧就 crossbow，你要解痛咯，佢會暈你要解痛，你要有解痛，你需要有解痛，係啊，你有個解痛，OK。落翻去，跟住食水，走啊，落去啊，你哋見到屋企啊，其實係我哋自己做，對面就勁唔係好強，因為你一下子咧就啲嘢，即係你拉線，我直接喺度轉咧，落翻嚟，係拉唔住。冇記翻嚟嘅，你有啲意思嘅。可樂你打就佢打，真係中間你要推中間樓梯下邊，唔可以咁推。如果有人跟住手兩個，散開啊！你睇都有人嘅，都有人。
keep 住個方向做，即係唔會俾人彈。OK 嘅，我覺得呢樣嘢。即係我唔係學呢個先，係。適合適合，可能點講法？冇理佢，冇理佢，冇理佢，冇理佢翻上去，翻上去啲人翻上去。乜條解釋？我唔使跟到咁前，呢個係。跟住你即刻即係咧，你諗係啊，邊啲位就可以打？你企喺呢個角落咧，一定望住嗰個位。喺呢個度咧，打落去，打到啦，打到啦，呢個。望跟住你冇睇住呢條喎，你冇睇住呢條啊？嗰位唔係問題㗎，推到角度慢慢嚟。哇！你想翻嚟，想翻嚟，我有難度，我有難度，即係幾多度你知唔知？搞得嗰陣都同唱合，你死啊！你死啊！你多餘繼續行，繼續行，多餘行，繼續行，你死！更多餘，全部都唔同。嗰個點咧？我哋避開幾多？哇！避開。哇！對有啲事。佢追住你啊！
睇住佢。